徘徊來生的往生，還未斷的根，求誰來悲憫？仍為抹不開的細塵傷感，輪迴塵間的人，今生可能度化纏繞的半生，隨落葉生根，無用來悲憤，回望在多少遺憾中普渡的眾生，才覺已得到福音。Hello， 大家好，歡迎翻到嚟我哋逢星期三嘅音樂節目。逢星期三係係除咗上個星期三，除咗上兩個星期三，係有啲朋友問我：喂，我禮拜三阿連即係佢 send message 問我：喂，係你搞咩啊？咁樣做咩咁事？我脫班啊！你哋今晚發生咩事啊？我話你會等你個節目喎。但係佢哋等唔我真人到真事啊！喂，講真，你唔好以為我吹水，佢哋等極都等唔到，等幾都等唔到。依家就俾個交代你哋。跟住我個回覆仲要話：你放心啦，下個禮拜都冇。跟住停咗2個禮拜，唔小心咁樣。唔係，咁我覺得等大家期待下都好係嘛嘅，因為有時有啲嘢好無常噶嘛。冇上啊！唔唔係所有嘢都係咁都俾你入到，每一樣嘢都係犀利你 expect 到就一定會有。冇錯所以我哋今次講嘅題目係咪？下次都要同大家講聲停啦，都係唔使等嘛。咁啊，今日講咩啊？頭先你好沉重啊！唱咗比終於有一個話題歌比婚姻更加沉重啊！係啊，係因為我覺得嚟到我哋最後一集啦，咁就同大家係講一啲沉重啲嘅嘢，我哋都 serious 啲，收起我哋嘅笑臉。最後一集啦咩？最後一集啦。唔係今季最後一集，呢講清楚啲。哦 OK 下季先叫下季係咪下個禮拜？夏季啊，夏天啊，夏季哦係為大地帶嚟雨水，好夏季先有，咪咁咪夏天咯。係啊，好似6月開始啦，仲有啲凍夏天不過6月飛上好 OK 嗱，究竟講係咩？咁今今集嘅主題啊，死亡死亡，係死亡好沉重啊！但但我哋係試下，我哋其實頭先咧，我哋嚟即係 podcast 嘅時候咧，我哋頭先傾過啊，討論大家咗好一究竟係點樣段時間睇呢一件事咧？都大戰咗好多回合。係啊，我覺得呢個問題都比較哲學嘅。不如我係就首先帶出一個問題問大家啦係，啦，到底大家點樣睇死亡？係你問我哋啊？即係我哋大家啫大家係我哋3個啦打一答。先啦 OK，大家咁你答咗先咯。我自己睇死亡係感覺上好似未係好近我嘅，我唔關自己覺得你事係嘛？唔係唔關我事，但係我純粹係覺得我自己係幸福嘅，因為我想 touch 誒冇 wood 噶嘛冇，sorry。唔搞唔掂啊！所以呢你講嗰就就係係啊係我覺得自己幸運係暫時未有好接近死亡嘅經驗，即係我自己人生啦。同埋可能我身邊嘅我最愛嘅父母啊，我嘅兄弟姊妹啊，我嘅 best friend 啊，我嘅另外一半啊，都仲在人世咯。所以我覺得自己係幸福嘅，而我都好珍惜我呢一份幸福嘅。所以我就覺得死亡好似離我未係好近。雖然我知道呢樣嘢可能隨時發生嘅，但係我有時都會抱住一個信念，就係雖然好老土啦，但係都盡量當每一日係最後一日咁過，令到自己冇咁容易有遺憾啦，唔好笑咁樣咯。我都係嘅，每日都係當最後一日咁過嘅。或者我唔會盡量唔會做啲我應該令自己後最後一日都係悔嘅嘢。打機咯。咁咪好唔 prepare 未來咯？即係如果係嘛你當每日都係係啦當最後一日咁過嘅話，咁你咪係咯，咪冇 planning 咯。係咯。我有儲錢㗎，咁冇意思俾晒我。但係最後一日啦。如果你每日都當最後一日咁過，你應該唔翻工啦。係咯咁又唔得。我覺咁咪得人生都要有少少意義嘅。咁你咪即係唔係當最後一日啦？但係8粒鐘喎冇咗。得啦嗱，我答唔到啦，得啦答唔到啦，好嘢答唔到啦冇逼。差佢唔多冇逼你，OK。你逼到佢咁，一陣唔 sorry，講啊， sorry，成 sorry 日唔講嘢嬲咗。係啊，咁我就多啲經歷嘅，係即係我係地獄回來啊！哇講笑嘅，地獄之子，講笑。即係我身邊，因為我好細個咧，都有啲即係10幾20歲咁上下，其實都唔係好細嘅。但係即係可能無啦啦會有一個朋友，佢唔知係一啲隱性疾病啦，係好正常噶。即係大家出去食飯傾偈，跟住無端有日收到個電話，喂邊個暈咗去醫院喎？跟住咧我走咗喎，
跟住走咗，但係你去邊啊嗰啲朋友通知你嘅，佢啲朋友通知我嘅，唔係即係我哋一班 common Common friend 嚟嘅。跟住我話喂係啊走咗，喂好多嘢搞啊，喺醫院啊，陣間再傾啦咁樣。嗯，跟住我嗰時係好似仲係行街啊，係定唔知睇戲咁上下嘅嘢，係冇感覺啊，完全嚇。未 feel 到啊，究竟點咧？咁唔知點咧？做乜啊，呆咗點解會發生？即係我第一個 question 就係發生咩事嘅？點解會無啦會冇咗呢個人？係因因為佢都好後生嘛。係咁但係疾病冇辦法啦，有啲隱性疾病。咁就嗰次係第一次經歷最貼切喺身邊咯，同埋咁屋企人可能啲比較嫲嫲啦嗰啲都。我細個又係因為我嫲嫲湊大我嘅。咁我細個嘅時候成日都會想像啊，因為你知道佢有一日會唔喺度。咁但係你都好難去接受咯面對嗰一刻呢件事。就諗咗好多年。可能佢一日會唔喺度，有時會諗下又細個會喊啊咁樣啦。咁但係到有一日佢又真係行咗咯。咁我發覺原來係冇細個嗰種咁難晒啦。因為其實你必須要接受啊呢啲嘢係。咁所以我呢啲經歷我係覺得開咗。我唔算話好害怕死亡。或者身邊我唔算咯。係啊。我都唔算好害怕嘅，但係突然間死我哋未介紹自己啊。係啊，我頭先都諗到呢樣嘢，金生但係唔我先記得。緊要，大家都知道我係邊個啦。我係係我阿金啊哋睇到第8集冇理由唔知嘅，如果唔知我睇翻第1集。好繼續。好啦，我係阿打 Pan，唔好意思，我我 sorry 係阿我哋蓮啊，我係阿蓮。係阿金啊，澄清翻。係 OK 好多謝各位。點啊？佢講咩啊？金生即係怕死。對你嚟講或者你點睇死亡啊？我唔係特別怕死嘅，但係如果而一刻咧都唔可以突然間死，因為我都係因為有啲嘢都要做埋。但係如果你話譬如話俾我聽，肯定有10年，諸如此類咧，或者話幾多個月咁樣？咁我都可能都接受得到嘅，有可能。即係如果你係 prepare 定嘅話，係，即係但係你係意思10年係唔係有咩病痛？啊，梗係啦，即係你只係10年完全係好地地咁係啊樣過，佢瞓覺係 OK 嘅。好地咁過，跟住可能突然間話俾人瞓覺，唔即係如果係意外，即係如果唔係辛苦嘅。有鐘喺度即係計住，總之你2月31號你呢晚瞓咧就唔醒㗎啦。係啦係啦你係覺得可能會好震撼啊？可能都勉強可能接受到嘅。我諗起有套戲係講話，大家睇住自己嘅時間係，如果好多時間就好有錢，有啲好窮嘅人佢就冇晒自己時間，之後冇晒時間就會死。哦，係好似有係咪好似好有趣喎？我得唔得啊？你可能你可以。But anyways，我覺得個重點就係你其實你頭先嗰個分享，我都諗翻起我中學嗰陣時，其實有一個老師同埋一個同學，好似都喺畢業咗冇幾耐之後走咗。我都有喎。唔係啊，但係有一個係真係自己走，但係因為我哋嗰陣時畢業，可能因為佢中學未去到畢業啦，或者佢可能中途輟學啦，佢見到大家都咁幸福啦，畢業啦，咁可能佢就睇唔開咯。但係呢啲係猜測啫。我覺得一個人去到嗰一步咧，你係永大家都唔會明白佢嘅。除非佢有寫低咯，即係有寫遺書。嗱，老老實實，我叫你而家好開心啦，我叫你寫低自己你有啲咩開心，你都寫唔晒，即係好複雜啊嗰件事。寫低有啲咩唔開心，即係你開心啊！就算你開心緊，嗯你因為啲咩而開心，你都可能我叫俾支筆你喺一短時間裏邊，你都未必寫得晒出嚟。即係我意思係可能好，如果要決定到嗰一步嘅人，我相信佢嘅已經諗咗日子其實係比你想象中艱辛嘅，係困難嘅。係一陣間再講呢個話題。好，自己走啊。Yeah，係咁啊！有一首歌好正嘅啲歌詞，因為咧啲廣東話歌勁在咧，佢將啲其實呢首歌係應該係講愛情歌。係嘅，唔係我介紹係你唱嘅首歌。其實我自己覺得呢一首歌咧有啲suicidal 嘅，因為佢啲歌詞係喺嗰個絕望當中係咁圍繞之後，我覺得係好接近死亡，即係總之好 dark 咯。我覺得佢擁抱咗件事，其實佢接受咗個 dark 啊，即係個總言之個黑暗嗰個位置，或者係唔使揾多出 depression 嚟，咯。係啦 depress， 咁就唱俾大家聽。好。寧願滯留在此處，寧願叫時間終止。我不會再信未來，我不要再看歷史，還能活才是諷刺。固執不用做傻事，讓痛苦來回千次，彰顯那快樂有盡時。曙光全部熄滅，殺掉我影子，我只能獨處。
在你面前情同隨便收看，靈魂被抽乾，殘留着軀幹，從此遠未了願同存亡地老天荒，還不夠絕望，尚可更絕望，留給我日後用來形容前面驚慌，能夠這樣謝謝你幫忙，將僅有願望都風光殮葬。曙光全部熄滅，殺掉我影子，我只能獨處，背後全沒有支柱。什麼叫絕望？抬起眼望望，如今我在你面前情堂隨便收看，靈魂被抽乾，殘留着軀幹，從此遠未了願同存亡地老天荒，還不夠絕望，尚可更絕望，留給我日後用來形容前面驚慌，能夠這樣謝謝你幫忙，將僅有願望都風光殮葬。何來未來未開創？我對希望沒期望，未放開，提前釋放，明知道敗仗就不應該對抗，能夠這樣全靠你幫忙，將戀愛絕後的標準答案。其實呢首歌呢，係我應該大約中學嘅時期呢接觸到呢一首歌。嗰陣時呢，我就純粹覺得呢首歌幾好聽啦，雖然係有啲得嘅，但係我就覺得個旋律其實都幾吸引我去 keep 住聽呢一首歌。咁但係我都即係之後啦，越大個再聽翻呢一首歌啦，其實都覺得我自己幸運地冇試過拍拖拍到自己真係想了結咗自己嘅生命嘅。但係我成日都睇到網上面人哋 share 自己嗰啲故事咧，就話可能有啲人真係中意咗另外一半，而佢走唔出去，然之後就覺得如果我同佢分開咗，或者已經分開咗，就呢一世都揾唔到其他我好似咁愛嘅一個人啦。咁所以佢就覺得人生好似都冇乜意思啦，就想了結咗自己嘅生命。但我都睇好多即係新聞啦，好 Yeah. 多都其實為情自殺呢樣嘢都真係好多，嗯係個比例都多噶嘛。係啊即係好少，因為即係壓力係有嘅，都有間唔中，但係通常都係即係最慘嗰啲係為情殺咗人之後再自殺， Yeah. 即係成日都係咁樣噶嘛。係所以其實咧頭先所講嗰啲人可能遇到一個自己好中意嘅人啦，可能冇咗係嘛，可能佢覺得呢一世都揾唔翻啦。但係我覺得係希望有即係聽到呢個節目有啲人係咁嘅狀態，或者都即係我覺得其實中意一個人係一個點樣講好呢？係一個相遇啊，或者係一個機率啊，其實好似好一講機率好似好現實咁啊，係啊。但係其實係嘅，因為咧呢個人當然好重要啦對你，咁但係佢未出現之前，你都係乜嘢都冇所謂噶嘛，係嘛？咁所以係純粹希望即係大家明白呢一件事啊，即係你有佢，但係亦都會有下一個，一定有噶。但係嗰一定有係建立於係你有冇去行出嗰一步咯，或者係去打開嗰個門去俾人哋走入去你個心咯。其實即係睇自己咯。其實全世界都係人，即係好多人啊，個地球太多人啦，我覺得係太多人，太多啲，太多資源已經分配唔夠啦。Yes， 要講住啦。咁所以唔係我講笑嘅。咁所以你打開自己，或者好多啲唔好覺得我唔得㗎啦。因為我心裏邊仲有一條刺咁樣，我唔可以接受新嘅嘢。咁但係咁樣係雖然係好浪漫啊。係浪漫，但係其實係唔健康啊。咁即係我覺得係其實真係唔使擔心，一定你只要肯放開自己，甚至一定會遇到一個
你會稱得上為你最中意嘅人咯。同埋我覺得有時嗰種悲傷嘅感覺咧，係會令到件事好浪漫啦，然之後好又係傷春悲秋啦 ，and then 你就會好沉醉咗喺嗰種感覺入面咯，即係咁聽一啲失戀嘅歌，係嗰一刻係覺得好似自己係一個悲劇嘅女主角或者男主角，但係都要諗翻到底最後點樣走出去咯，唔好永遠係佢唔使啊，我係靠人哋點樣走出嚟嘅歌，啲歌係咯走出嚟嘅咯，聽多啲歌都好嘅。係啊，啲歌都真係，我記得有棟篤笑黃子華講㗎，我都記得。失戀聽情歌就咩漏煤氣閂窗啊，係好正。但係就係要咁咯，即係我就係唔開心，我就約班 friend 去 K 房，就係要唱啲唔開心嘅歌嘛，喊下咯。係啊，係唔可以唱紅日㗎嘛。咁有時情緒係要宣泄一下㗎嘛。係，咁其實嗰種宣泄係好事嚟嘅。係啊，即係不停咁提啊。即係你可能我知道你失戀啦，我當啦，我係咁，喂，你失戀喎，喂，唔好唔開心啦。不過我知好難唔開心噶啦，即係好難開心翻噶啦，不停咁提啊，即係佢可能有時反而咁樣會唔好啊，其實唔好啊嘛。我覺得難過同 depressed 嘅人最令人擔心嘅係佢唔敢同人哋分享自己嘅感受咯，或者可能佢驚其他人點樣睇咯。但係我覺得有時有好多嘢其實都唔需要太在意別人嘅諗法，即係。因為我哋其實頭先有傾過關於死亡啦，即係我哋都有傾過假設如果真係安樂死普及化嘅話，到底係咪好多人會係啦？我就係覺得係會好多人會做嘅，係嘅，我係咁覺得嘅。Yes， 你好似頭先我都覺得好多人會，但係其實我時諗，就算佢做，咪俾佢做咯。係，我覺得個生命自己決定㗎嘛，其實個自主權都喺自己度。係。但係可能你話咁，其實要講呢道德上，可能啲倫理上，你可能你屋企人要養啊，係咁有社會嘅倫理去枷鎖，咁你就會覺得好自私。愛你嘅人咧，咁你點諗啊？但係呢個都係佢自己。但係其實嗰一刻佢都已經咁難受，佢仲點樣去諗啊？愛佢嘅人就應該由佢咯，或者應該聆聽佢咯。我真係知道你想，哇！我咁樣講到好似唔出，好似好唔得喎咁樣。但係其實係真係一種成全嚟㗎嘛。但係好難㗎，你假設你自己有小朋友咯，你個仔同你講，我爹哋我頂唔順啦，我要離開呢個世界，咁你可以接受到嘅。我諗一言兩語係好難接受嘅。係，我覺得你就係要明白咗佢嘅世界先咯。要明白晒佢嘅世界就 OK，可能 OK， 可能呀。係。即係咁樣咁梗係啦，咁好難，因為你永遠冇一個實例啊嘛，你唔知嗰陣係發生緊咩事啊嘛，或者未係你嘅切膚之痛嘅時候，你好難做嗰個決定。即係好多人自己自殺啦，就直接講呢個字。咁好多人就會覺得佢真係蠢啊，好多噶嘛，好唔珍惜生命啊。其實我覺得對唔住父母，我覺得呢一句係講得啱嘅，因為呢個係阿媽係女人嘅説話啊嘛。咁但係其實你唔會明白嗰人係經歷過啲咩噶嘛，佢係冇資格，可以都係當然係去蠢，可以係嘅。咁但係你唔會了解咗究竟佢嘅生命究竟發生過咩事啊嘛？咁我覺得係當然係唔鼓勵嘅，冇可能嘅，因為其實你都講得啱，因為佢帶出一樣嘢就係你遲早㗎啦。咁點解唔玩埋佢啫？哦，係啊，呢個 point 嚟嘅，其實即係冇蝕㗎嘛呢件事。即係奉勸自殺嘅人咧，其實可以咁樣諗。想自殺嘅，其實因為你遲早都可以死嘅，所以唔使急嘅。唔使急，係慢慢嚟啊。係啊，即係譬如你而家想，因為你自殺，你快咗自殺，快咗死咧，其實都冇嘢賺。係啊，蝕㗎，因為蝕咗，因為你遲早都會死。但係佢會覺得我依家就好痛苦，我要盡快了結咗。捱多一日咧，即係又係黃子華係一句。咁如果個鋪飛全部都係屎嚟嘅，佢嘅人生食鋪飛入到個鋪飛場，每一碟都係屎，咁我就唔想食啦。都係嘅，你就有菜食啫。都係嘅，係咪先？咁所以其實我都贊成安樂死嘅，即係如果你講到係食屎咁樣嘅，即係我講。但係我哋都有講過話，即係可能你。真係入咗嗰個 machine 入面啦，你之前都要做一啲 survey 話可能即係已經審視過佢嘅精神健康係啦，係已經係係屋企人就未必唔使㗎。我諗應該未必需要，唔使參與，但可能建議佢會 I don't know。係咪如果你冇自己能力意識嗰啲，就要屋企人簽係咪？係啦係啦，屋企人簽唔到㗎？唔知。安樂死應該係自己揀㗎嘛。但係純粹精神上唔開心，冇肉體上嘅生病嗰啲得唔得咧？其實好似都唔得。我覺得呢啲就係 debatable 咯，唔知。我哋都唔係要爭論嗰個實際嘅操作，只不過係講
如果係道德上或者係咯哲學上咧，應該點講？好啦，我哋依家不如呢一首歌都啱嘅，嚟緊送一首俾大家，即係開心啲去面對死，乜人始終都有得死啦，無論你咩人都好啦。Yes。即係唔使咁咩啊，即係開心啲去面對死亡。係就送俾大家。交友、戰友、老友、女友，說個笑話說再見。喊了、痛了、醉了，說了再見，讓往事如煙。來瞻仰樂觀的臉，回憶裏蔓延，歡送會有我的少年。我最愛美到了最美，燕尾服也是最美。到這葬禮似去派對拍照代替紀念碑，人間偶遇中嬉戲，留低缺陷美，期望你懷念我童言無忌，活得精彩結尾，切勿流眼淚。來讓我詩歌班裏悄然沉睡，這是自然情最開心的派對，散後無法聚。我於燭光裏祝福一句句都心滿意足，若一天你活得很累，紀念我過去，為人如此風趣。笑我讚我怪我愛我，要答謝世上每個。跳過跌過試過錯過，更唱活歲月如歌。浮光裏活出真我，人不算白過。原諒我遺下你提前離座，活得精彩結尾，切勿流眼淚。來讓我詩歌班裏悄然沉睡，這是自然情最開心的派對，散後無法聚。我於燭光裏祝福一句句都心滿意足，若一天你活得很累，紀念我過去，為人如此風趣，風趣。活得精彩結尾，切勿流眼淚。來讓我詩歌班裏悄然沉睡，這是自然情最開心的派對，散後無法聚。放我於心裏，新的工作裏一追再去追，未開出最後的花蕊。離別遙氣裏，何妨留戀一歲多一歲。一歲。有冇諗過自己個
葬禮係點啊？我頭先你唱緊嗰陣時，我都諗緊同一樣嘢啊。係嘛？係啊。係點啊？我自己唔係，我覺得依家咧，我之前有見過咧，人哋可以在生嘅時候搞自己嘅葬禮，你有冇聽過？點樣搞法？好大吉利是。即係佢自己瞓落嗰個棺材度，跟住之後叫晒啲朋友嚟，跟住可以預演一個類似係生前嘅葬禮咁樣。可能之後唔搞咁樣係嘛？唔係，我諗佢嘅意思係想大家體驗一下死亡，同埋知道死亡係點樣嘅一回事咯，或者係佢健康嘅，即係佢健康嘅，係，但係純粹係俾你一種體驗。體驗其實都係一個幾好嘅體驗嘅。係咪有化妝嗰 part？冇，唔使呢啲啦。你想化？體驗下嘛。OK，但係我就覺得近排咪睇一套戲咯，破地獄啊嘛。係。嗰套戲你未睇啊？未睇，好唔好劇透？搞錯啊！喂，咁冇嘢講。得啊，你可以睇啦，我哋講。你講，我哋完啦呢集。講笑。係，其實入面都有講到好多圍繞住死亡有關嘅故事咯。係啊，但係其實佢都有講到一個點，就係其實生人同死人都係都係一樣嘅咋。其實可能經歷嘅。我覺得佢有個好有趣，就係頭先所講，好似話個生命係自主啦，即係我哋人生我哋自己決定咗有冇或者自然離開啦。其實係我自己啊嘛。咁但係可能死會超度我啦，咁樣啦，我當係啦。咁但係其實留低落嚟最唔開心嘅係生人啊嘛。即係你身邊嘅或者大家。咁你走咗你就冇感覺㗎啦。係，其實我哋唔知㗎。係，剩低嘅。即係難聽呢個頭先我葬禮點搞，其實搞成點我都唔知啊。係啊，仲細食啊。可能知嘅，即係可能有嗰啲靈魂嗰啲學説係知嘅。唔係，其實所以我就係有同我嘅屋企人講話，我自己嘅 will 係點樣咯。係點啊？因為其實唔使呢啲粗重嘢，唔使辛苦你。唔係，純粹係我覺得嚇，即係我自己嘅資產唔多啦。但係我覺得人生你臨走之前，你都係要做好你自己嘅本分咯。即係你唔好令到其他人為咗你嗰一啲嘅資產去再煩惱或者去爭奪。其實你自己嘅意願係最，你就應該話俾人聽咯。因為你唔話俾人聽嘅話，其實人哋唔知你係想點樣，你可能想捐晒佢嘅，或者係點樣嘅，你都要即係寫低咯。即係對一個責任咯。係啊。如果你係有資產嘅話，你 default 就俾親人咁樣噶啦。default 係㗎。有冇 default 嘅繼承人？咁有時可能好混亂㗎嘛，到嗰一刻嗰啲親人，所謂嗰啲關係可以好混亂。係啊，因為我就係見過有嗰啲故事好多啦，有錢人喺 TVB 嗰啲。TVB。溏心風暴嘅，係即刻彈翻溏心風暴。啲雞碎咁多，無謂爭。錢嚟㗎，100蚊加紙都要分嘅，知唔知啊？都要搣出嚟。跟住就係我就冇啊，我冇諗過，即係我都係講即係個葬禮啊。如果係我都係覺得灑咗去邊都好啦。哦，呢個係。我有想係海葬嘅，因為我想隨海周圍漂流，我想去探索呢個世界。種樹啊嘛，可以係嘛？可以，依家仲可以整 diamond 添啊！嚇，整 diamond？你咁中意成手啲首飾，你可以係，好似人哋整啲水晶俾你，可以戴住咁樣。即係嗰通常都係不死屬性嘅鑽石嘅首飾。不死傳說，所以嗰啲打 Diablo 嗰啲啊。我唔識啊，唔識啊。如果真係夢幻啲，如果嗰個年代可以上太空啊，我上太空啦！啲細冇機會嘛，火星乜都好啦。仲要離開咗個大氣層啦！人在世都要幾百萬先上到去，你咁可能嗰個年代唔使咧。係，我諗我呢一代，我呢一世無論係，就算因為技術應該都唔夠，未普及啦，定我都未夠。都唔係啊，我覺得有機會普及。你有後生啫嘛？你過咪就係10零20年，年輕加幾年咯。過咗10零20年啦，開始普及。係嘛？係啊，即係搭巴士咁啊，八達通可以嘟嘅。我月球，我覺得我再生月球都簡單。之年應該未必有。我覺得再生年應該有，其實。真係有咩？即係可以可以咁多乘搭咁安全咁樣去上到。我覺得安全，因為你而家都有啦嘛，已經。但係勁有錢嗰啲啦。咁你既然有得，就係咁去嘅。咁又係，咁又係。係啊。咁但係佢有啊嘛。10零20年啦，約定你哋啫。一齊去玩翻轉咯。你想去邊度？你可唔可以請我去啊？近地水星啊！幾好笑，我 NASA 去唔到啊！你未出發啊？NASA 總部都未去到，入唔到啊，大佬！太遠啦，太遠啦。咁我應該都係簡簡單單啦，因為我唔想，因為其實我哋
我哋嘅祖籍啦，係個方法，即係我哋香港人啦，個傳統都係要風光大葬啊嘛。都唔使。我覺得係一大，其實對生人嚟講都係一個大筆嘅使費，因為可能你過身前都有一堆醫學，即係醫療上嘅錢要用咗啦。咁其實成件過程裏邊咧，我覺得去到後面都係一個壓力嚟嘅，所以我就覺得我唔想人哋去我葬禮之後話佢死咗關我咩事，咁點算啊？我好 sad 唔會咁講嘅，你都聽唔到。都唔會嘅。咁點解個人會嚟咧？如果係啦，佢嚟得嘅應該都係。但係其實我都有試過，我識個同事，但係佢爸爸走咗，我同佢都唔算好熟，但係我都有成班同事一齊去咯。葬禮其實都唔係嘅，我都經歷過好多葬禮，咁即係成個過程啦。其實係我覺得係唔開心嘅，有一兩個 moment 係好難嘅，真係好難，因為其實嗰個唔開心係嚟自於大家嗰個氣氛，同埋你會諗好多咯。假設如果瞓喺入面嗰個係你嘅親人或者係你嘅朋友，一定係我親人啦，我已經喺在場啊嘛。我唔係咯，但係我就諗到我就會好 sad 咯。葬禮啊，即係行過有葬禮啊，參觀下先。我冇啊，但係我都嗰陣時去咗，我先知道原來有好多唔同嘅傳統。但係會係你本身你個人幾接受都好啦，即係幾冷靜都好咧，一瞻仰嗰下咧就啤啦，即係啲眼水就嚟啦，即係好難。其實我覺得係因為死咁樣講我就好衰，我覺得係嗰個化妝技術咧係令到你特別 sad 㗎。係啊，即係嗰個樣啊，即係當然佢係執翻好靚啦。但係佢執翻靚咧，其實唔係執翻，但係執唔到㗎嘛，執唔到，因為佢冇晒水分嘛，類似啊，一定係乾㗎嘛，即係乾身㗎嘛。咁個樣你就會特別凝重咯，即係個表情。係，所以可能唔好瞻仰係好啲嘅，可能即係有得揀㗎而家好似。即係如果我死咗，大家就唔好瞻仰。你係咪笑緊啊？你仲係呢個？記住呢個樣，金學友嗰個樣，記住呢個樣得㗎啦。OK，記住而家呢個樣。係。Kim 神。好啦，有咩歌唱下仲？哇！呢首勁啊！呢首係你聽咗就會知啦。聽到沒有？慶幸當天你在球場邂逅，雨後哀愁，擔當我後援到最後，從不講報酬，單打獨鬥，世上只得你未懷疑我荒謬，季節急變，夏至未完便入秋，就盡平衡宇宙，怎接受明日已經分開走？如果當初天空失去你的光芒，人生將會獨處一個什麼的地方？孩子的歲月輕狂，躲開世道瘋狂，難少小堡裡建造這烏托邦。如果當天灰心不見你於身旁，誰肯聽我任性宣泄，任我沮喪？最壞時光總是你會借我這對熟悉的肩膀，情緒可亂放。當孤獨了，你樂觀的臉亦長流背後，眼淚已乾涸，但你自然是綠洲，給我能源似舊，在孤島裡面燃亮着光的星斗。如果當初天空失去你的光芒，人生將會獨處一個什麼的地方？孩子的歲月輕狂，躲開世道瘋狂，你天空海闊，我任意闖，跟你亂闖。你遠走後，現實中激鬥，我沒有你的援手。最難過總想起我們笑口，難道你更勇敢的向前走？
小妹的失望，又一天相約我們找烏托邦。孩子風箏高飛飛進記憶珍藏，回憶的你是最親切，是最開朗。我在模仿一樣笑，我順利化作漫天的星座，遙遠的在看。講起咧，頭先講葬禮啊，簽名遺容嗰下咧，有個唰一聲有畫面啊！就我以前睇嗰套戲叫《常在我心》啊，我知啊，阿 sa 同埋陳奕迅啦，佢嗰個我好深刻嗰個位咧，就係佢咪臨尾喺個棺材度嘅，佢叫啲人對住佢笑啊嘛，記得啊，即係扮鬼臉咁樣嗰度咧，哇！真係喊喎，真喊。我覺得嗰套戲係真係睇嚟為咗喊。因為好 sad 咯，現實應該都有好難有呢啲故事啊。係啊，你知有冇睇過？我其實有睇過，但我真係唔記得咗啦。我記得係好睇，但係我已經唔記得。呢啲戲唔怕劇透啊嘛，係嘛？其實我冇睇過，我就係睇 reels 嗰啲。搞錯啊！你講，但我睇你可以再講耐啲先講呢句。你太早踢爆自己啦。係，唔好意思。嗰個故事就係由頭到尾，陳奕迅就係同阿 sa 啦，阿 sa 有病嘅，係絕症嗰啲咯。咁陳奕迅好似我唔記得咗係朋友定保姆咁上下嘅。即係佢總之成套戲有80%嘅時間都係講陳奕迅點樣去氹佢，點樣氹佢食藥啊，點樣去幫佢康復啊，跟住去到第80%嘅時候啦，做到無端反轉係陳奕迅由頭到尾都有病喎，好似係，跟住無端消失咗咯，跟住就加埋嗰首歌啦，哇！成件事真係太勁啦！呢套戲我覺得對我嚟講嘅影響好大。咁你係咪會唱嗰首歌啊？你講到咁，你都練咗啦，你都扮咩神秘嘅？當我還在花園散步，當我還在浴室洗澡，10步以內可擁抱，遇着什麼煩惱，想跟我說都可聽到，翻到有趣圖畫，何妨大笑，讓藐視亦被我看到，遊玩時開心一點，不必掛念我，來好好給我活着，就似最初，仍然在呼吸，都應該要慶賀。如果想哭，可試試對嘉賓滿座，說個笑話紀念我。到處還是香水氣味，到處還是塗鴉筆記，就像我未拋低你，遇着什麼煩惱，想跟我說都可聽到，翻到有趣圖畫，何妨大笑，讓藐視亦被我看到，遊玩時開心一點，不必掛念我，
來好好給我活着，就似最初，仍然在呼吸都應該要慶賀。如果想哭，可試試對嘉賓滿座，說個笑話紀念我。遊玩時開心一點，不必掛念我。來好好給我活着，就似最初，仍然在呼吸都應該要慶賀。如果想哭，可試試對嘉賓滿座，說個笑話紀念我。睇翻個歌詞咧，其實我嗰陣時第一次接觸呢首歌咧，就係啲人成日去旅行啦，跟住就留低一句遊玩時開心一點，不必掛念。攞 annual leave 嗰啲啊，MSN 嗰啲咧係啊，每次去旅行就係留低呢一句。騎劫咗首歌啊，係，但係其實我睇翻啲歌嘅意思就係好似歌入面個歌者啦，其實係已經離開咗呢個世界。咁然之後就其實佢就係套戲嗰個角色啫嘛，佢完全套戲嘅主題曲。所以我就喺度諗緊，其實好多人咧。即係死亡嘅，即係在生嘅時候啦，就會話啊，其實人係要諗下自己死咗之後帶俾呢一個世界有冇啲咩價值，或者有冇啲咩 legacy。但係有時倒翻轉咁諗，可能其實走嘅人，如果佢想即係自己想走啦，可能佢都根本唔 care 我到底有冇留低到啲咩。自己想有即係自己決定咗提早啊，提早走啊。呢個問題係講，因為其實我覺得其實佢。係頭先所講啦，佢話如果自助餐成全部都係屎咁樣，咁佢應唔應該再食落去咧？咁樣，咁我覺得係當然唔會鼓勵任何人啦。咁我係遇過，即係我即係都年紀有翻咁上下，咁遇過好多人啦。咁好多人其實個生活係都好唔順利啦，我又唔可以話艱巨。都係嘅。咁但係或者有啲人個心情就可能。就係一啲情緒病，其實可能佢嘅生活你聽落唔係話好棘嘅啫，即係可能我都差唔多嘅喎，但可能佢就可能好多嘢都覺得唔順利啊，唔係自己想做緊嘅嘢啊，好悶啊，提唔起興趣啊，係啊，咁佢哋可能覺得其實又冇我都一樣啫，有咁好多人係一個人噶嘛，直情唔好話老婆仔女，唔好話，即係好多人。有時都係嘅。咁其實嗰啲真係咪真係對個世界冇影響咧？如果離開咗，你覺得？所以我就係覺得有時呢個世界叫人哋唔好即係自殺，係咪因為佢驚呢個世界所有人都做呢件事嘅時候，會冇晒呢個生產力咯？冇咁得嘅，即係政府或者係可能呢個社會叫你唔好咁做嘅時候 ，I don't know。係都係嘅，即係未必係生產力啦，可能係純粹為咗社會。即係個道德嗰啲觀念咧，其實唔係為咗個人㗎嘛。因為我想講頭先想講安樂死個 point，其實就係其實好多人去嗰一步之前，其實有樣嘢棘，就係嗰個巨大嘅痛楚啊嘛。唔驚啊嘛。咁啊，好似我咁俾蚊咬啊痛啊嘛。咁即係死啦咁。但係其實唔可能有唔係我咧，即係嗰個人係真係想瞓咗覺，冇咗咯。咁可能你問佢，你想唔想？可能佢真係好啊！如果真係瞓咗覺，係嘅，一直瞓冇人知。其實我覺得好多人會唔會未好多人嘅，即係會多咗咯。唔係我哋嗰陣時就係講話，假設如果真係有呢一部機啦，咁佢可能有個倒數嘅 timer。安樂死亡機。係啦，咁佢真係有個 timer，可能倒數10分鐘嘅時候，可能你人生嘅走馬燈就咁喺度 flash 過。可能都總會有1-2個 moment 係會令到你停一停啦，即係總有啲幸運嘅事嘅，即係呢個世界上總有啲小確幸啊嘛，嗰啲叫做，即係你值得留戀啊，值得回味嘅嘢，我覺得呢個世界一定有嘅。係，但係當然
即係攏咗入去一個好 dark 嘅情況，或者冇一個好積極嘅人生，其實就係一個死胡同。我覺得呢個 design 幾好喎，即係唔應該係撳嗰個掣死咯，而係你入去一個已經會將會死嘅位啦，即係可能倒數，你係撳個掣唔使死。咁你嗰10分鐘裏邊咧，就唔會咁 struggle 咯。即係你反而會明，即係個意義好似大。係咪好似呢部機係增係啊，令到你唔會咁諗？係啊，其實有呢一樣嘢都幾好。因為你真係俾你試下先。你俾你試下，因為10分鐘咧，你覺得我不如下次先啦，即係可能好緊張，即係拖下你咪。你真係未諗清楚，你咪撳咯。下次先啦咁樣，咁你就唔自殺啦。咁樣係最成功，令到人防止自殺。協會應該有研究喎，應該有咁嘅儀器，係啊，即係有支針咁樣嘅，10分鐘就啪咁樣。係啊。嗰啲針一打咁你就撳㗎啦，你又撳，撳停佢。咁有好多人可能好多人都係去玩咯，10分鐘咯，去玩。走啊，走，應該都係咁。會唔會好多人玩咧？唔會咯，都幾刺激㗎喎，唔係講笑。你估咩？由於可能我都會玩下嘅。其實最好嗰部機可以 simulate 一啲你嘅畫面啊，即係你人生頭先講嘅啲走馬燈，即係將你可能 Facebook 乜係咁啲相咁抌出嚟，就係嗰10分鐘。不過其實係好極端嘅，即係你話頭先自助餐全部都係屎嘅，呢個係一個比喻嚟嘅啫，係好極端。我覺得係冇呢啲人生嘅，即係當然你話戰亂咁樣嗰啲地方你唔可以講啦。嗰啲反而唔係，反而病，即係可能疾病啦，即係喐唔到嗰啲咯。嗰啲真係慘嘅。真係慘。戰亂其實都冇咩話咁嚴重嘅，戰亂即係如果你仲行得走得，都係因為都呢排都即係我哋身邊都有啲朋友病啦，即係嘛？我唔知喎。即係生病啊！即係我哋 Covid 係嘛？Covid 最近又嚴重咗啦，大家。Covid 係咪？即係都有啲病要面對啦。咁係啊，其實即係人生真係隨時，即係你我當一個病叫做即係絕症啦。其實真係隨時㗎嘛。即係可能我可能而家好健康，但係有絕症嘅人前一面都好健康噶嘛，其實即係無端端有啲有少少唔舒服，跟住去睇嘅就有啦咁樣。係啊，跟住即係都如果大家係真係好，即係係啊頭先講啱，其實每日都當最後係咁過係最開心。所以我唔老土咯。唔老土嚟㗎。係咪？講通咗啦。講通咗先。你先啱啊。珍惜生命咯。最後一日。唔係，我覺得睇下。辭職啦！聽日你喂，係咯，你最後一日嘅。咁又唔好，但我純粹係覺得你自己嘅人生點樣過係自己選擇嘅，同埋你經歷嘅嘢，人哋冇經歷過咧，就唔可以對其他人嘅人生咧説係啦。係，所以我覺得就有啲咩多啲同人哋傾訴下咯。同埋咧好多有個往事就係我以前小朋友嘅時候有個朋友過身啦，咁上咗報紙嘅，咁嗰時都好多年前啦，10幾年前嘅啦，上咗報紙咁啊，我睇咗啲報紙咧，份講嘅嘢咧都唔係一樣嘅，而份有共點都係錯嘅，即係佢唯一嘅共通點就係錯。咁下邊啲人唔知噶嘛，睇報紙嗰啲人或者睇喺嗰啲 forum 睇嗰啲，就話抵死啦，即係點樣啊？你咁樣梗搞到自己啦咁樣。咁你就嗰一刻我就知道，其實呢個你有時你去批評人哋個人生點樣過嘅時候，你係俾一啲錯誤嘅資訊擾亂咗你。係啊，咁嗰次我係幾深刻，所以我即係我都唔睇呢啲新聞嘅啦。其實而家都或者有時有啲嘢觀點同角度咧，就唔好太相信得晒咯。係啊，即係要有一個批判性嘅思考咯。所有嘢你睇完之後，有時即係我覺得特別係你依家上 Threads，你都會見到好多唔同嘅評論啊、唔同嘅言語啊、唔同嘅事件發生啊。即係有時有啲嘢，即係大家留言之前都唔好講啲太狠嘅説話咯。我覺得呢個世界任何嘢你都有個目的，就係取悅眼球啊。即係就算我哋而家坐喺度唱緊歌啊，其實我都係為咗要嚟想你睇嘅啫。即係所有嘢打每一句，尤其是喺 social media，其實佢講得幾精彩都好啦。其實佢背後嘅目的，我咁有學識、咁有思維，使乜打出嚟嘅？你都講得啱嘅。佢打出嚟就想俾人睇啫嘛，想俾人 like 啫嘛。即係如果唔係為咗俾人睇，就自己收埋得啦，寫日記就得。咪咯，你講得啱嘅。即係你一個詩人寫段詩，跟住擺咗上網都係想俾人讚嘅。就算首詩係講佢脫離呢個世俗嘅。其實佢係冇意思，其實係冇脫離到呢個世俗，係啊，所以係啊，所以唔使太在意，唔好太在意，俾影響到你嘅心情啊，係自己係做多啲運動啦，係做多啲運動，飲多啲水啊咁樣，堅持飲水，生命真係寶貴嘅，
就其實係咪算啦，唱就冇歌唱，冇歌㗎啦。冇啦，嚟到我哋今季嘅最後一集，有冇啲咩分享？有咩分享啊？冇嘅話就講再見㗎咯。下季見啦。下季見啦，請期待下一季啦，因為我哋下一季會有少少玩法唔同嘅。唔係由於節目調動關係，要加翻呢一句。由於節目嘅調動關係，會 OK 喎。所以我哋應該會有下一季嘅。係。今晚《溏心風暴》大結局啦！大結局，所以要 cut 啊！我認正經翻，我哋係啦，第二季開始，希望大家期待下啦。咁又都係聽歌啦。咁音樂上希望會再精彩啲啦。或者係有啲咩意見俾我哋嘅話，歡迎 send 俾佢啊！留言 DM 我哋。係啊，好，多謝晒，有緣再會。